心臟病嘅其中一個誘發因素就係血管硬化啦。想知道血管有冇超齡？呢項動脈硬化檢查就幫到你。呢個檢查主要係量度身體血管嘅硬度，從而就得出血管年齡嘅數值啦。做法就好似量血壓咁，喺四肢套上啲管套，儀器就會計到脈搏波傳導嘅速度，速度越快就代表血管越硬，患心血管病嘅風險就會越高啦。因為你以前通過波仔啦，即係顯示你嗰啲血管咧本身都係有個病變喺度嘅。咁如果真係計翻你嗰個血管年齡咧，其實就係高過你本身真實嘅年齡18年。咁嘅情況咧，其實又唔需要太擔心。其實最緊要咧就係要保持一個良好嘅生活習慣啦。咁另外就係你嗰啲血壓啊、血糖啊、血脂啊嗰啲要控制得好好。陳毅賢醫生話：年齡、性別、血壓同埋血脂都會影響咗血管嘅硬度。佢曾經做過一個研究，近50%參加者血管超齡嘅情況嚴重。即使係冇三高同埋唔係食煙嘅人士，血管一樣都係硬邦邦。都唔少市民咧嗰個血管硬化程度都嚴重嘅。咁而嗰個硬化程度咧，反映翻嗰個血管超齡嘅情況咧，有成10年咁多嘅。如果你嗰個血管年齡超咗5年啊或者以上咧，咁啊真係要好小心噶啦。咁即係顯示你啲血管都已經開始有一個相當程度嘅病變咯。